各位老友記，又係我 Amy 啊！咁多位老友記有冇諗過用香港一個車位嘅月供錢就可以喺中山擁有一間屬於自己嘅安樂窩呢？今日帶嚟嘅震撼彈，中山遠洋繁花里，呢個已經被好多港人熟知而且搶爆嘅樓盤，最新加推單位終於登場啦！如果你未睇過呢個盤，依家就唔好錯過啦！因為以下3個理由咧，將徹底改變你嘅置業選擇。第一，項目樓下開通咗香港直達大巴，24班每日通太子荃灣，35分鐘到港珠澳，深中通道開通後咧，半小時可以到達深圳，港人度假探親都超方便㗎。第二，樓下8萬方繁華商業街，街市茶記、超市齊全，步行即達，自設公交總站，半小時內通珠海中山各區。第三，咁就梗係佢筍到爆嘅價錢啦！首先零首付上車，月供低過香港租樓，認購再送2年物業管理費，然後開發商再送你1萬蚊嘅購物卡喎。你以為冇啦？最後我哋幫手地產再送出神秘優惠，記得睇到最後喎。好啦，事不宜遲，我哋馬上上去睇下啦。咁依家我哋就上到嚟板房睇下呢個89平方嘅3房2廳1衛係點樣嘅先呢？一入門口咧就係我哋一個玄關位啦，呢度咧係有個凹陷位可以作為我哋嘅一個收納櫃啊，或者係鞋櫃咁樣嘅。再入嚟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客一體嘅一個區域啦。呢邊咧開間咧大概係有3米左右嘅。再過嚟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嘅廚房相對係比較細少少嘅，咁呢個但係佢嘅嗰個位置擺放咧都係算係比較合理嘅。咁通過客廳咧，我哋出去咧就見到係一個景觀陽台㗎。咁呢個陽台咧，佢係相對比較闊啊，而且咧前邊咧係完全冇遮擋㗎，可以見得到嘅都係一啲農田啊同埋居民嘅屋咁樣。景觀相對比較開闊開揚嘅。再過嚟，我哋睇下我哋生活區呢度啦。我哋休息區呢邊咧就係一入嚟就係公共嘅衛生間啦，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咁後邊咧仲有一個細房嘅，可以作為兒童房啊。咁呢邊亦都有一個次臥室啦。再過嚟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佢呢個戶型只係得一個洗手間嘅，咁主人房咧就係冇倒廁嘅，可以擺放得到一張1.5到1.8米嘅大床啊，同埋呢邊可以放得到一個雙門嘅衣櫃嘅，仲有一個相對比較大嘅一個飄窗㗎，上邊都可以利用埋佢呢個空間嘅。咁我哋再去睇多一個119平方嘅示範單位啦。好啦，依家我哋又嚟睇一個119平方嘅4房單位。一入門口咧，呢度有一個可以作為儲物嘅空間，可以俾你利用嘅。再入嚟咧，後邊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啊 ，L 型嘅廚房，可以擺放得到一個單門嘅冰箱啊。咁2-3個人喺度煮食咧，都唔覺得逼狹嘅。再過嚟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嘅位置啊。咁呢個餐廳咧可以擺放到一張4人嘅餐台係冇問題嘅。而後邊同前邊咧，我哋都各有一個陽台係形成呢個南北對流㗎。咁呢邊咧亦都可以望得到出邊一個外圍嘅環境咧，係完全冇遮擋㗎，景觀都比較開揚嘅。咁再過嚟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嘅位置，客廳嘅位置啦。咁客廳呢邊咧，佢係相對比較方正啦，大概係3米闊嘅一個開間嘅，可以擺放得到一張4到5人嘅梳化。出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約4米嘅一個景觀陽台啊！呢個陽台咧可以望得到外圍一個景觀咧，都係比較開揚㗎。而且樓層高嘅話咧，呢邊嘅採光啊，同埋佢嘅一個風向啊，都會比較大，比較舒適啦。咁
我哋再過嚟生活區睇下。通過呢條走廊咧，我哋一入嚟咧，右手邊就係一個公共衛生間。公共衛生間佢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而且咧出邊係將呢個洗手嘅位置咧係分隔開咗嘅。再入嚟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一個客房啊，呢邊係一個客房，而佢都有一個細嘅窗台㗎。呢個窗台位置望出去咧，個景觀咧都係冇遮擋嘅。咁左手邊咧，依家開發商咧將佢改造成咗一個書房㗎，係非常之大嘅一個書房啊，可以睇得到。無論係作為一個工作間啊，或者係一個休息間咧，呢度個實用率咧都幾高㗎。最後邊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佢係一個套廁嚟㗎，咁做咗個衣櫃咧，將呢個衣帽間同埋呢個休息區咧係隔開咗嘅。休息區可以擺放到一張1.5到1.8米嘅大床。咁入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個梳妝台啦，同埋一個衛生間嘅位置啦。入邊亦都係做埋呢個乾濕分離嘅。咁依家開發商有一個大嘅優惠咧，只需要零首付就可以上車啦，仲送2年嘅物業管理費。而我哋幫手地產咧，亦都送你全屋嘅家私家電嘅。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仔，歡迎關注我，後台私信我啦。咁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